媽咪舐毛咧就係日常清潔嘅一部分啦，聽落就好正常啦。但係如果成日舐啊，甚至舐唔停咧，你唔好以為佢哋有潔癖喎。其實過度嘅舐毛咧，有可能反映翻身體唔舒服㗎。咁幾時係正常，幾時有異常咧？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分辨啦。其實貓貓除咗瞓覺之外咧，有成一半嘅時間都用嚟舐毛嘅，因為天生咧就愛乾淨。舐毛唔單止係清潔啦，咁仲可以幫佢清理啲毛髮嘅。因為貓貓個脷上邊咧，佢有一點點一點嘅細嘅倒鈎啦，就好似一個天然嘅梳咁樣。唔單止可以梳順佢嘅毛髮啦，仲可以清走一啲嘅灰塵啦，甚至一啲寄生蟲。所以保持翻佢嗰個毛髮嘅柔順啦，唔好打棘啦。正常嘅情況之下咧，貓貓舐毛就係正常嘅。但係如果貓貓咧扯毛扯到過火啦，例如不停舐啊、扯甩啲毛啦，甚至舐到禿咗啦、皮膚發紅啦，甚至有損傷咧，咁呢啲情況就係異常啦。咁貓貓咧舐毛咧常見嘅原因就包括有4個啦。第一就係皮膚敏感嘅，例如啦對食物啊、環境啦有一啲嘅嘢過敏啦。第二咧就係寄生蟲嘅感染啦，譬如跳蚤啊、牛髀咧都會令到佢好痕癢嘅。第三咧就係情緒嘅問題，壓力過大啊、焦慮啦都會令到佢不停舐毛嘅。第四咧就係痛症啦，如果關節痛啊或者身體某部分唔舒服咧，佢哋都會重點舐嗰個位置咧嚟舒緩個痛楚嘅。一般嚟講咧，貓貓間唔中都會舐全身嘅，例如食完飯之後啦，佢哋會舐下個嘴啊，舐下隻手啦，咁都係正常嘅清潔。咁但係如果咧佢長時間咧淨係舐某個位喎，譬如佢舐關節嘅位置啦，咁腳仔嘅位置啦，有可能就係一啲痛症嘅表現啦。咁如果佢係舐到甩咗毛啊，或者係禿咗一笪見到底層嘅皮膚發紅啦，甚至係流血發炎嘅話咧，嗰啲情況我哋就建議佢要睇醫生啦。其實咧，本身貓貓咧都會靠舐毛嚟放鬆嘅，就好似人啦，有啲人會咬手指啊、搣手指咁樣。但係如果太大嘅壓力咧，貓貓就會開始過度地舐毛啦。咁有一啲常見嘅壓力來源咧，就包括第一啦，就同其他貓貓相處得唔好啦，成日打交啊，令到關係緊張啦。第二就係環境嘅變動啦，附近會唔會有裝修啊，有陌生人嚟過啊，太多嘅噪音啦，或者搬屋啊咁樣。咁第三咧就係生活太悶啦，咁如果缺乏刺激啊，令到佢太無聊咧，咁佢哋都會開始會舐毛嘅。貓貓嘅壓力初期咧，佢開始會舐肚腩先嘅，咁啊令到個毛髮稀疏啦，見到下邊嘅皮膚啦，慢慢就可能舐兩側咧個身邊嘅位置啦。咁如果發現咗呢個情況嘅話咧，就最好要諗辦法幫佢減壓啦。咁提供更加多嘅玩具俾佢啦，咁同埋要建立翻安全感啦。咁不過咧，我哋通常咧都要排除其他嘅嘢嘅，包括因為痕癢啦，或者係痛症啦，令到佢舐毛。排除咗呢啲原因之後咧，我哋再判定佢係咪因為壓力啦，以致到佢過度舐毛嘅。咁幫貓貓沖涼咧，對舐毛嘅問題有時就有幫助啦，但係反而有啲情況就會令到問題惡化嘅，好視乎舐毛嘅原因。咁有咩情況係沖涼可以減少佢舐毛咧？譬如跳蚤感染啦，咁我哋會準備一個麥齒梳，將佢全身都梳一次啦。如果發現咗有跳蚤啦，或者係跳蚤嘅便便咧，咁就可以幫佢沖涼啦。咁之後都要用翻一啲防濕嘅產品嘅。咁另外咧就係環境嘅過敏啦。咁例如屋企有裝修啊、好大塵啊，依附咗一啲致敏原喺皮膚表面咧，沖涼都有機會會幫助得到，令到佢減少一啲皮膚敏感嘅問題嘅。咁相反啦，有咩情況咧會令到貓貓舐毛嘅問題更加嚴重咧？例如壓力過大啦，因為一般貓貓都比較怕水嘅。如果佢哋好掙扎啊、好驚啊、好緊張咧，反而就會令到個舐毛嘅問題更加嚴重啦。咁另外就係洗走自己嘅氣味啦，因為貓貓咧會靠一個舐嘅口水咧黐住喺身體內邊咧，留低佢自己嘅氣味嘅。咁如果沖涼沖得犀利嘅話咧，沖走咗佢哋就有機會會舐得更勤力啦，去補翻自己嘅氣味啦。咁所以沖唔沖涼咧，其實都好視乎佢個別嘅情況啦。咁我哋都會建議咧，可以問翻獸醫嘅意見嘅。
希望今次嘅分享幫助到大家解答貓咪舐毛嘅疑問。咁如果你哋仲有其他嘅寵物嘅疑問咧，歡迎留言啦。咁我哋會喺下一次嘅影片咧解答大家嘅。